你睇下啲嘢食多到，成張台擺唔晒啊！好多啊，但係我哋食咗邊個先啊？好啦，呢度成個台面啲嘢發生咩事啊？全部都係日本嘅零食嚟嘅，真係喺日本買翻嚟嘅。我哋用咗2篋行李拎翻嚟，兩個大篋寄倉嘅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呢條片係做咩啊？試清楚晒所有唔同嘅味道嚇，咁大家下次日本知道咧買邊個零食先啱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咧係想大家咧妒忌下我哋嘅，喺大家面前咧食下日本零食。好啊跟住我哋出去嗰啲嘢食，我哋整到係一個 all you can eat buffet 啦，係咪？好啊！噔噔噔！噔噔呢個，呢個啊，喂好大最大聲盒啊睇下黐線，你要拎翻嚟。啊，好痛啊！我要踎，我而家要起身啊，因為太大盒遮住我嘛，佢已經。呢箱嘢咧係發生咩事 ？Q 嚟睇下，有55包喎呢個裏邊。全部都係動物餅嚟嘅。係。呢個係動物餅，愉快動物餅。咁同香港有咩分別咧？愉快動物餅。日本嗰啲好味啲咯，唔同㗎啲味。同埋咧，佢 Costco 買一大箱咧，佢裏邊拆細咗好，即係都好精緻咯啲嘢食。因為呢個係用日本麵粉做噶嘛，係啊，所以食過係唔同味好嘅。味啲啊！我哋下一個不如試下呢個好唔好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呢個咧係粉紅色嘅蛋糕，我買嗰時見到好多人買啦。港女餅嚟喎，睇下只係。哇！好靚咯呢個嗱，其實已經拆開咗，裏面係咁樣嘅個包裝。但係嚟食晒咯，最大。已經得翻幾個啊，入邊得翻一半箱都冇。係。我哋翻咗嚟4-5日啫喎，所以我催佢快啲拍㗎。如果唔係啊，食晒。啲日本人買幾箱，見到佢哋，我想咁好食，等我都買翻一箱先，要買多啲啊！下次。我已經試咗食，好好食㗎，有個士多啤梨味嘅。係咩？食下。係咪㗎？我未食過反而。好食喎！佢又唔係好軟，但係好 spongy 嘅。同埋濕濕地啊嘛。濕濕地係啦，但係佢又唔會硬實實咁，但係佢又有啲 texture 咯。同埋佢唔係好甜咯。係。喺英國啲蛋糕全部都好甜。係啊。好難得有啲嘢唔係好甜，佢正常嘅甜度，跟住健康好多咁樣。哇！一喳喳聲食晒啦已經。哇！啊，好好啊！你咁好啊！而家又喺度食呢個 sweet 喎。呢個好味，但係真係帶唔到好多翻屋企喎呢啲草啊！呢一集咧要多謝 Chef Star 贊助啦。咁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就算有數據 SIM 卡，好多時咧大家都用個酒店或者餐廳嘅 WiFi 嘅。咁咧就要記住用 VPN 咯。VPN 可以保障大家嘅網絡安全。用信用卡買景點嘅門票啦、火車飛啦、船飛啦、飛機票咧，都冇咁容易俾人盜用你嘅資料，追蹤你嘅身份、行蹤，甚至知道你留過咩言㗎。咁而家係網絡年代啦，偷嘢咧係唔需要撞口撞面，咁去偷你個銀包㗎。咁所以 VPN 係大家必須嘅工具。Chef 喺市面上需要一個非常平嘅 VPN，而家仲有16折優惠添。一個賬戶仲可以無限個裝置一齊使用喎，成家人咁多部電話、電腦、iPad 都可以用同一個賬戶。而家仲有30日退款保證。嗱，如果大家用得唔啱咧，可以退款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咧，click 下邊個 info box 條 link 登記啦。surfshark.deals/Coco 哥咁就得㗎啦。我哋咧食呢個 Jaggery。哇！已經開咗，我都未影喂。哇！Coco 彈起喎，即刻。薯片嚟嘅。薯條嚟嘅。薯條嚟嘅。Happy 薯片。喺邊度買嘅呢個？Coco 好想食喎呢個。呢個點解佢？哇！啲狗腸。呢個好激動喎！佢覺得佢食得嘅呢個點解？好食啊！但係呢個咪香港都有賣啊？係啊。但係貴好多。梗係啦。咁如果呢個日本有得買咧，就買翻嚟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喺 Costco 買咧係呢一個綠色箱嘅。咁咧，去 Costco 買嘢咧係有好處嘅。你寄倉咧，你咁一箱唔使 unpack 啦，擺落去咁樣。咁但係會唔會好嘥位？佢就唔會壓爛咯。咁當然會嘥位啲，但係你起碼唔會壓爛啦。如果你就咁一寄箱咧，呢個驚會壓爛㗎。咁佢一箱箱咁保護住佢咧。咁但係我如果全部呢啲咁樣攤晒落個 keep 度，會唔會慳位好多咧？就會壓爛晒㗎啦，應該。但我最想試係食呢個歌舞伎揚。
我哋買咗一大箱翻嚟嘅喎，而家得翻一包啦已經。呢啲係咪好似旺旺咁咧？係啊，因為豉油味嘅應該係，我以前食過㗎。係咁一塊嘅喎。哇！搶啊搶啊！歌舞伎揚本鋪天奶屋。好似食緊天婦羅。哇！好 ASMR 隻聲啊！係。旺旺食完咧，感覺上係好熱氣啦，好頸渴啦。呢個好啲。好呢個咧，大家由細食到大㗎啦，百力滋。買咗2盒。因為英國係冇㗎嘛。英國有。係嗰個但係好歐洲版，貴。同埋係唔好食㗎喎。係啦。佢係用嗰啲歐洲麵粉做咧。冇咁鬆軟㗎。係嗰條百力滋本身係唔同嘅喎。硬啲咁樣。即係呢啲百力滋。香港版同日本版都係唔同啦，咁日本版大家食過好多，我哋就唔試啦。即係759都有得賣啦。係。係啦，咁啊，總之係同香港都唔同，同歐洲嗰啲都係更加唔同嘅。咁呢個就必買啦。呢度好抵買嘅日本，如果去 Costco 買。喺 Costco 買咧係平到離晒譜嘅。爸爸，你攞齊3條嚟食。如果你想知幾錢咧，就睇翻我上一條片喺 Costco 買嘅嗰條片啦。我哋試晒喺大箱特別啲嘢先，就係呢個。試呢個。呢個咩嚟㗎？紅豆糯米糕。係啊。北海道產嘅小豆砂糖，我全部都係北海道產嘅喎。我見到咧好吸引咯，我想講。我唔知會唔會係北海道嘅 Costco 同埋東京嘅 Costco 都會唔同咧，咁啲嘢。我見好多都係北海道產嘅喎。呢個上面就係嗰2嚿年糕啦，得2嚿嘅就好珍貴嘅喎。係啊。呢個係要擺入微波爐嘅，600瓦，1分鐘20秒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就叮咗1分半鐘啦。咁咧，哇！呢個係好似一個紅豆嘅甜品咁樣喎。紅豆沙年糕。哇！好似香港紅豆沙咁咯。係，食個年糕係冇煙癮，好熱喎感覺。哇！哇！好驚啊，黐住個嘴啊！佢 suppose 成粒食咯，好似嗰啲大福草餅咁樣，好似仲有熱嘅添，係一叮熱咗。不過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偏甜啊。係啊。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偏甜。如果佢咧冇咁甜，多啲年糕喺裏邊仲好味。得2嚿。係啊。嗰啲好啲啊，係咪？嗯。但係太多唔。但都好好味。好，擺埋一邊先。好。下一個試下呢個好唔好啊？好啦，但唔食喎。呢個魷魚絲我食。有呢個山椒一味魷魚絲。有 octopus，仲有 octopus，就咧呢個係三文魚嚟㗎。呢個都好似狗糧嘅節奏喎，真係。呢個係腸嚟嘅，魚腸啦應該都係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唔好食。呢個腸咧就係一粒粒腸仔。呢個都係咁一條拎出嚟就係三文魚㗎咯喎，三文魚乾嚟㗎喎。我試下好食呢個。口度啊！哇，好硬喎呢個。呢個真係狗糧嘅節奏。呢個腸睇下先。但 OK 嘅，好食嘅呢個，佢硬啲。嗯。跟住試下呢個。呢個腸好食喎，係芝士嚟嘅，芝士腸嚟喎。呢個呢個冇乜落鹽添喎，感覺上好似。好硬喎呢個。係，慢慢嚼啲狗糧啊。呢個腸幾好食。有冇魚味咧？我食唔出啦，因為啱啱食完三文魚。我呢個咧啱 Coco 食喎。係，哇！呢間聽到。呢個，因為 Coco 咧好中意食三文魚啊，佢又好似冇乜擺到啲調味料落去。係，我覺得係。嗯。呢個咧飲啖水先喂，個芝士遮住個口。啷下口試清楚魷魚絲。魷魚絲冇味，你試下。我覺得佢乾得滯。好似有咁清潔劑味啊！係咩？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。好似有檸檬味嗰個洗
嗰啲咧洗衫嗰個檸檬味嗰啲味啊。係啊，佢擺咗啲咧七味粉落去啊。山椒味可能呢個係。係啊，我覺得香港嗰個正常嗰啲藍色嗰包叫咩？萬里望魷魚絲啊，嗰個好食好多。所以呢包就可以唔需要買啦。我都可以唔使買啊。係呢包咁樣嘅喎。哇！我哋食嘢咧都食到好飽，講下啲唔使食嘅先。就係呢個咧，一蘭拉麵，一蘭拉麵有乜咁特別咧？周圍都有得買啦，係咪？佢最特別咧就係街買咧2000 yen 得5個嘅啫。係。Costco 咧3000 yen 有10個。有10個，哇！淨係聽數字都唔使計都知平好多啦。我哋格咗價啦已經。係啦，嗰個要400 yen 一個，呢個係300 yen 一個。係。係咁，所以咧一定要喺 Costco 買。咁係呢個唔使試啦，大家都知好食好嘢啦，好食啦，係咪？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一風堂啦，即係咪成日都聽一風堂好食啦，好食過一蘭啦，但係都冇見過咁樣嘅喎。係啊係，好似好少見到呢一隻。冇見過咁樣一 pack 咁樣嘅喎。佢有2個味嘅呢個。咁佢入邊咧都有啲麵啦。我想睇啲麵。同埋咧。呢啲甜麵但係都係麵嘅。有啲呢啲一包包嘅調味醬啦。係。咁又好簡單嘅其實入邊。咁呢個仲平喎，呢個係19 yen、18 yen 8個。嗯。係喎。18 yen 8個，即係200幾 yen 啫喎一個，咁啊好鬼抵。好期待想試下呢個益豐堂好唔好食？呢個咧鬼金棒咧，我哋真係未試啊呢個。咁咧佢係 spicy miso 拉麵，咁我哋真係未試過呢個。我哋 lunch time 可以試下。好期待。我唔食啊。我試下咧，剪翻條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咧空盒北海道拉麵。札幌濃厚乜乜啊？呢個係 miso 啊，鹹管鹽、鬱川醬油，食晒啦已經。有3隻味嘅，呢個醬油味咧，同埋嗰個另外一隻味比較鹹，偏鹹啲嘅。但係個麵咧係好好食嘅喎。係啊，佢係北海道谷水叫做，就唔係嗰啲一蘭嗰啲幼蜢蜢一條咁樣。係啦，佢係真係拉麵嗰隻嚟㗎。好似嗰啲油麵嗰啲 friend 咯。係啦。係粗身少少，好有 texture 嘅。咁但係呢個我哋都唔知你喺邊度買，都係 Costco 先有得買。係啦，呢個 Costco 都要邊買。係。咁仲有呢啲咧，我諗大家都試過啦。係。應該喺會唔會喺759都有得賣呢啲？應該有嘅，咁我哋就喺 Eon 買啦呢啲。係呢啲好嘢啦。係。呢啲唔使解釋啦。嗱，仲有你啲資料係會 send 晒好多唔同嘅購物網站噶嘛？咁如果嗰啲相關網站係俾 hacker 盜取咗資料咧 ，Surfshark VPN 咧都會即時話俾你知嚇，你個 email 啊、密碼啊、護照啊、身份證號碼已經俾人偷睇到啦嚇，信用卡號碼已經泄漏咗出去啦。咁係時候咧改咗你啲所有個人資料，就唔使驚咧無啦啦俾人碌咗幾萬蚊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而家咧〜超級大特價嚇，10幾20蚊個月咧就可以用到啦，無限 device， 你啲屋企人都可以一齊用，1個月費保障你全家嘅安全啊！記住佢都要登記啊。係啊。好啦，條片都好長啦，仲有呢個 Starbucks 嘅春日咖啡櫻花豆，咁我哋遲啲咧佢沖嗰陣先再影啦，而家冇得試嘅點試而家？佢粉紅色好吸引，所以我見到你即刻買啦已經。啲港女吸引女士。粉紅色喎，你諗下。係啊，女人最中意粉紅色嘅喎。係啊。仲有呢個都係粉紅色嘅喎，呢個咧你睇下，一睇就知好春夏之交嗰啲嗰啲 festival 嗰啲啊。有紫色咁樣咧，同埋我見到上網啲人話必買呢一個嘅喎。就係呢個，又係嗰啲咩嚟嘅喎，旺旺嚟嘅喎。呢個咁似喺 JL 搭飛機咁派嗰包嘢嘅。係啊係啊。佢入邊咧有2包唔同嘅，即係唔同嘅 content 嚟嘅呢個係。呢個啊，我哋搭 JL 咧，佢成日都派呢啲小甩屎喎，坐飛機嗰日。但係嗰個冇魚啊，呢個必買喎。呢個必買啊啲人。呢個10分12分要買啊。雖然咧
食下魚仔先。英國 Costco 係有一箱咁樣，嗰個唔好食嘅嗰個唔好食嘅，呢個完全唔同。嗰箱係扮日本嘢咁啦，好似係啦，好過冇得食咯。呢佢個真係好味啲啊！個啲麵魚好粉唔食啊，同整出嚟，個魚都好食。嗯，呢啲一條條都好食喎。跟住倒埋另外一個。試下開另一包，哇！呢個完全唔同喎。呢個完全係大粒嘢嚟喎，係啊，好似都好吸引喎。哇！你一揀咗粒最正嘅，呢個有乜咁特別呢個？我得唔得？係咪得日本先有得賣？香港有冇買呢個？呢個都有你話。俾我聽，應該都有啦。 759有得賣係嘛？呢個好味喎，呢個味特別好味。好似係益力多味咁樣咯。係啦，係啊，仲有啲咩事啊？豆沙餅。豆沙餅，呢個井村屋豆沙餅，冇晒嘅，分晒俾人啊，因為得翻2包，每包有3個。呢啲喺英國咧賣到好貴嘅，因為佢哋喺日本買翻嚟食，咁喺香港有冇得賣呢啲？香港有得賣。香港就我覺得，你覺得有冇需要 recommend 俾人哋買啊？咁如果你係香港人嘅話，你試下未？就係呢個啦，叮當豆沙餅。哇！搣出嚟嘅豆沙我啲豆醬，沙多到咁喎。哇！啲豆沙多到你睇下，跟住試其他嗰個。佢嗰啲豆蓉好味啊！好睇食嗰個加好明顯係日本嘅麵粉啊！好味，第一半你食。哇！Coco 又以為佢有份食啊！嗯，好味啊呢個。佢好似咧，好啱啱好新鮮咁樣嘅喎，佢啲蛋糕，但明明係呢個應該係擠咗，即係長劑啊嘛，佢又啱啱新整咁樣，都唔係喎，佢4月到期喎，即係真係短期嘅喎。係啊，我全嬲。呢頭整完嗰頭要食嗰啲嚟喎，呢係好味，呢個好味喎，佢唔甜咯，係啊，佢豆沙味好濃，好但係佢唔甜咯。佢樣嘢即係好嗰啲麵個包同埋啲豆沙嘅味都好出，個豆沙真係好唔會甜豆沙。到乜都食唔到味嘅。係啊，咁咪呢個都可以買，呢個係咩啊？Costco 嘢㗎係，係啊，Costco 嚟嘅呢係我全部都係 Costco。Costco 好有質素喎都，好嘢嚟喎，全部都係個。我哋去日本 Costco 見到啲嘢咧，哇！簡直好似係大鄉里出城咁。平過伊朗一半啊，差唔多。係啊好。多嘢都。呢個咧，哇！一拆完變咗白色嘅喎，出邊嗰度咁吸引呢個色，即刻好唔吸引呢個色。點樣開啊？唔係喎，前面呢度咪有嘢咯，睇下。係喎，有印嘢㗎呢字度啊，威啲即刻。我諗研究點開啊？我要點開啊？出成嚿哇！呢個係完全冇浪費任何空間嘅沙梨蛋糕嚟嘅。哇！呢個好實心嘅呢個實心嘅喎。哇！呢個好味啊，睇落去都知好味啦。最好㗎，我最中意呢個蛋糕俾我食先。哇！搶。你頭先嘔㗎，飽到嘔㗎。你食1/3好啦。食一啖好啦，我哋 share 啦。係啊，因為太多啦。睇你知好甜啊呢個。好唔好味啊？Coco 已經冇耐性啦。好啊！哎呀，幾時輪到我好想食啊！麵包嚟嘅呢個蛋糕啊！哇！佢下邊咧有啲糖咧結晶咗喎，咬落去都脆嘅喎。係啊，Coco 已經急不及待要走。佢呢個係有冇呢個食過㗎？上次。日本嘅沙梨蛋糕啊，輕好多，彈好多嘅，好好食啊！就唔係好重牛油味㗎。唔係沙梨蛋糕好似好重牛油味，因為講咗沙梨蛋糕嘛。佢呢一款咧唔算好甜喎，同埋啲蛋味好香。蛋味啦，即係唔係牛油味啦。蛋味好香呢係啊個。
好味啊呢個，幾錢啊？1000 yen 啊？好似唔使1000 yen。哇，抵啦，40蚊啫喎！呢個買嚟送俾人抵啊啦！喺機場嗰啲要2、3千 yen 噶嘛，得有幾嚿。睇翻條片，我哋好似有影過㗎。又要睇翻我哋上一次 Costco 嗰條片啦。我哋咧喺 Costco 咧，成車都係零食嚟㗎嘛，我哋跟住啲日本人望住我哋，咦呢家人係究竟係做代購啊，就係話佢哋唔煮飯，就係食零食嘅咧？全部每一樣都有少少代購，仲有呢啲薯片啊咁多。但係個老婆點解咁瘦嘅？係咯，薯片唔試啦係嘛？喂，呢啲係日本嘅味道咯。日本的薯片。係啊，即係同呢度啲薯片唔同味。所以呢啲薯片要 hand carry 啊。係，正呢啲。知啊，幾塊啊嘛？我哋唔開啦呢個。係啊，實在太飽咯今日。係。係啊。好你睇下 Costco 嗰條片有個457 gram 嘅超巨大薯片咧，食晒啦已經嗰個。搞到我爆瘡嚟㗎。同埋呢一個蛋糕咧，我哋就唔試啦，show 俾大家睇下，又係一箱嘅。咁阿 Margaret 話要買，我諗。又係你咁樣嘅，又係切開咗一塊塊啦。我諗緊，哇！呢個好似咁歐洲嘅感覺嘅一個包裝，食落去原來好軟熟㗎，好好食㗎又。又係日本嘢嚟嘅。小朋友帶翻學校食啱晒呢個。好啦，Margaret啊，咁而家嚟緊嗱，台面仲有好多零食喎，你想試食啲咩先？呢個同埋嗰個就飽飽。邊個呢個啊？呢個同埋嗰個。係咩？咩嘅？呢個好似開咗咯喎，係咪啊？不如試下呢個沖繩黑嘢啊！有冇開咗啊？呢個？沖繩黑糖糖呢個係。好，同時間你爸爸要食沖繩黑糖糖嘅。呢個 Milky 糖，但係食咗粒糖又要食好耐噶咯，拍唔到第二樣噶咯喎。同埋呢個都係一個牛奶糖咯，呢一個。牛奶糖嚟㗎。呢個就小朋友嘅牛奶糖，呢個係大人嘅牛奶糖。係個樣都好唔吸引嘅即刻，即滋潤豐富啊！即刻睇支眼，睇下呢個係點嘅？哇！呢個真係好似嗰啲阿婆先食嗰啲嘢咁。唔係啊，好好食㗎，你試下啦。嗰個好食啊，好吸引。呢個咩？好吸引啊！牛奶糖嚟㗎。係啊。我個包裝又吸引，我個入邊嘅包裝又吸引。哇！咁深色嘅呢個牛奶糖。我嗰個係白色嘅喎。哇！好似食到個 caramel 焦糖嗰啲牛奶。係啊，嗰個。係啊係啊。你唔食得佢嗰個？Coco 個頭係咁。嗯。呢個好似香港都有得食過呢個，我記得細個食過啲嘢味嘅喎，焦糖嗰啲糖。即係咧，好黐牙嗰啲啊。我而家要就住唔可以黐牙，啷住喺個口度嗰隻啊！細個成日食嗰隻黐牙糖啊！呢隻。仲有邊啲啊？呢啲唔使試啦，係咪？呢啲大家都知咩嚟？蘑菇。Jelly 咧？呢個士多啤梨，大家香港都食過呢啲。桃蝦都食過啦。啊，呢個啦。呢個唔使試啊！呢個係韓國嗰個 mix 得甩啊嘛。但竟然喺 Costco 有得賣喎，日本。係啊，呢個759有得賣啦。係啊。好。同埋呢個餅咧，係由細食到大，好好味嘅。呢個香港都有㗎。香港有得賣，但係英國咧就少見嘅呢個都。好熟口面呢個。咁啊，當然日本買係平啦，平過翻香港買添啦。咁啊都要，而家大家喺英國去日本咧都可以買呢個餅食。香港就唔使啦。香港就唔使啦。仲有呢個咧，我細個成日喺嗰啲小食部有得食嘅喎。係啊係啊。係咪同一個嚟㗎？唔係啊，呢個係日本牌子，同我哋之前食嗰啲。但係佢嗰個殼好似喎。係啦，個殼好似嘅。你想試下嗎佢？童年嘅回憶啊！呢個係。呢個北海道喎寫住。我記得係唔好食㗎嘛，仲要細個嗰個小食部嗰個。你嗰個係咪一樣㗎？係啊。哇！冇壓爛喎 ，OK 喎，好完整嘅一條喎，仲要。咁有一條。我仲諗住佢會壓爛添。哇！中間係嗰啲北海道牛乳嚟嘅，好味喎！呢個十分推薦，一定要買。喺邊買？伊昂買嘅呢個。因為伊昂買嘅。喺伊昂買嘅。
呢個咧，呢個係71賣嘅呢個。哇！呢粒全部都係白色朱古力包住個士多啤梨。但係朱古力甜過黑色朱古力㗎，你知唔知㗎？應該係士多啤梨喎。呢個咧，我喺 Costco 咧見到係一大包，我好想買嘅。不過佢話又買啊？原本嗰包未食喎，咁我就冇買到啦。好彩我撳住佢啫，唔係拎唔到翻嚟。我係唔記得影。我哋嗰架喺日本咧租咗7人車，就好多位就咁懟上去得㗎啦。跟住翻到嚟得翻個寶馬咧，同埋個車頂嘅箱完全係砌咗10分鐘先砌得滿，竟然唔記得影喎。跟住我哋要將啲零食咧係喺個袋裏邊拆開晒先至可以塞晒落去咯，攝晒落啲罅度。係啦，仲有啲係小朋友啲零食啦，啲蛋餅啊，呢啲好似旺仔小饅頭咁樣，方便佢帶翻學校食啦呢啲。好啦，試完係咪？仲有最尾呢個咧，又係蛋糕嚟㗎。係啊，呢個都好食嘅，唔知啦。係啊，實在太飽啦，同埋呢我開咗㗎啦，呢個已經。呢啲咁樣嘅蒟蒻都好好食。咁有冇 number one 去日本一定要買？我哋試咁多嘢，number one 一定要買係邊一個？我覺得係個鵪鶉蛋，啲小朋友可以帶翻學校，帶2粒翻去食下。即係第一個講嗰個，即係呢個係最正嘅，呢個最特別嘅。同埋呢個我記得價錢係好平㗎咋，好似係around 60-70蚊港紙嘅啫喎。一大堆蛋啊！一大堆蛋喎。Number two 我覺得就係買呢個一蘭拉麵。係啊，拉麵嗰啲啦。同埋一封糖，因為咧佢個 package 夠細，你可以帶到好多少少位都可以攬2包走。係啊。又可以翻嚟慢慢回憶下，8個有排你食啦，食8日都起碼都。係啦，lunch time 可以煮過嚟食咁咯。冇理由嘅，假日食都食2個禮拜，一包就可以食2個禮拜啦，3個禮拜咁啊 OK 呢個，我所以呢個。同埋英國咧啲拉麵冇得選擇啊嘛，咁啊自己煮英國邊有拉麵下都好食。食通心粉啫。係。好，咁就係咁多啦。我哋呢個試食團已經完啦。係啦，你哋覺得邊樣最好食咧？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係啊。你有冇 Costco 卡？有冇諗住去日本掃貨咧？香港人通常都冇 Costco 卡。如果你英國咧去日本咧，記住 Costco 掃貨係真係好抵嘅，你會覺得哇好開心啊，好有滿足感啊！我直情咧喺日本翻嚟之後咧，同佢講咗幾日啊，我話日本呢個 Costco 咧嗰個真係好抵嘅，同埋個壽司係必食㗎。如果你去英國去日本咧，千祈唔好去其他地方。係啊。去咗 Costco 先。係啦。咁你之後就唔會再買 double 啦嘛。係啦，同埋唔會買貴咗。我哋啲嘢買貴咗，其實都，因為我哋之後咧，我係尾翻嚟咧先去 Costco 嘅。係，但係都你去 Costco 搬唔到咁多人嗰啲啊，除非你有車。係啊。佢買咗2篋嘢點樣搬啊？日日都。咁多數你譬如去北海道，你租車就會方便啲個 Costco。好啦，咁就咁多啦。拜拜。你話 like 啊？Share, subscribe, comment，拜拜。